係咯，我都其實都好想問嘅，有啲咩讓你咁堅持咧？每個星期都嚟上堂咧，已經唔經唔覺2年咗咯噃。係，其實都好遠。係啊，都幾遠㗎，因為你都由西營盤過嚟啊嘛。係咯，雖然而家交通都好方便，即係入聲就到，係咯。咁但係有咩推動到你每一個禮拜都咁堅持咧？其實除咗話嚟學到個動作同埋真係改善到自己身體之外，其實會覺得我好似每次都學到啲嘢走，即係亦都會你有時會提冇批判啊，要就係接受自己係咁係做唔到嘅。咁我有時覺得就係我好多時都會去逼自己，即係好似我哋咁講，我係逼自己做唔到，我就係想逼自己去做到。我要做10下，我就係總之捱晒10下佢啦咁樣。咁其實嗰10下好似係冇意思噶嘛，咁我原來就唔係用到嗰啲肌肉嘅。我做完嗰10下，其實我又好似冇乜得着，但反而而家係咧，我嘅做到2下，但係我覺得嗰2下我係用到做到嘅，同埋真係有改善咗。而家力量係提升咗㗎，至少今日做 plank 都做咗一陣啦，同埋我都會自己提出，我唔要用碌啦，我就咁做 plank 已經，我仲要練習 plank 啫，基本嘅動作咁樣。對，我覺得我係有進步咗嘅，亦都肯提出，咁提出啦，因為以前都係老師話咩，咁我跟住咯，做唔到咪就做唔到咯咁樣。但係而家唔係，我可以選擇，我係低階嘅，我就做翻基本先。深嘅我未有能力咧，咁我可以遲啲先。我要做咗我而家呢一部分先咁。呢個係我覺得每一次我都覺得我好開心，因為我一嚟我覺得自己進步咗最低嘅我都控制唔到噶嘛，開頭而家做到少少啦咁樣咯。咁所以上完堂好開心嘅，每一次都覺得。你哋嚟上完堂之後，我都覺得好開心，因為你哋嘅改變咧，亦都讓我看到，係喎，你哋都有所得着咯喎，咁樣咯。即係學你話齋，你由盲目咁去做到而家可以為自己揾到適合自己嘅方案方法，仲可以提出。唔容易㗎，其實都係咯，都唔容易㗎，因為我哋即係嗰個年代係習慣不能發聲㗎嘛，係咪？咁但係而家喺我哋呢個年紀先開始學識為自己發聲喎，係咪幾好啊？即係呢樣嘢唔適合我喎，咁我不如揀個一啲適合我自己嘅啦。我亦都好有禮貌地向別人去表達，我想用呢個方法，可能喺呢個當下會比較適合自己喎，咁樣即係令到自己舒服啲咯。咁呢個亦都係係咯，好感恩地，呢個亦都係喺你哋上邊睇到嘅一個價值咯。係呢個真係一個價值嚟嘅，即係因為太過麻木啦，係啦，太過麻木有陣時唔覺意傷害到自己都唔覺。咁反而而家你哋咁樣咧，懂得選擇啦，即係揾到你自己嘅所需咧，反而呢個先係最大嘅得着咯。